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Iris 啊。咁今日我練習水彩嘅題目呢，就係呢一隻貓貓啦。咁其實畫嘅時間都唔會好長，大約呢都係30分鐘之內嘅。今次我呢一段片就試下係實時咁樣播出嚟啦，即係冇 fast forward 嘅。不過到咗上色嘅時候，我就會 cut 咗嗰啲點顏色嘅時間啦，同埋我走嚟走去嘅時間，因為中間有啲時間都係影住個靜態嘅畫，冇乜特別嘢睇，咁我就 cut 咗嗰啲時間啦。咁今次我畫呢個貓貓畫呢，我見到佢個構圖其實係好簡單嘅，咁我就直接喺呢一張 postcard 上面就用針筆去畫啦，咁就冇預先起個鉛筆稿嘅，咁啲比例都係大約咯，所以你見到啲線都係叉開咗，都由得佢，因為而家都係練習，咁希望將來啲線可以控制得更加好啦，同埋都係用翻之前上堂學過啦，咁講啲線歪咗少少，其實都係一種 style 咁樣嘅，咁睇落去都幾趣味性啦。如果咧太工整，好似用間尺畫出嚟咧，咁就冇嗰個味道啊。咁所以我都直接就咁畫上個畫度啦。咁手繪就係有呢一種趣味性咯。咁講下幅相啦，呢幅相呢係我之前去旅行影嘅。呢個係嗰間 B&B 隔離呢有間屋。嗰日一朝早行出去呢，見到隻貓貓喺嗰個隔離屋嗰度等入門口，覺得個畫面好得意，於是就影低咗啦。然後返嚟可以睇返啲相嚟練習呢，其實都幾開心㗎，好似延續咗旅行嘅感覺啊！同埋幅畫就會變得有故事，有啲歷史同埋有啲回憶咁樣咯。畫起上嚟其實可能會有啲感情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去旅行嘅時候影好多相嘅，搞到啲 memory 都爆晒，要俾錢買。咁講返幅畫啦，唔好講啲唔開心事啦。我而家用緊嘅針筆係Uni 嘅針筆，係今次用嘅 size 係0.5嘅。咁我今次畫呢一張紙其實係好細啦，你見到，咁佢係其實後面係一張 postcard 嚟嘅。咁但係啲線都有粗有幼噶嘛，你見到而家畫緊呢一個框呢，其實應該 suppose 係一啲淺色啲嘅線嚟嘅，咁我就冇轉到用另外一支幼啲嘅針筆咯，就用翻支0.5好輕力咁樣畫上去，同埋留啲空虛嘅部分，因為呢個係個門嘅一啲好淺嘅坑紋嚟嘅。咁一啲比較實淨啲嘅嘢呢，我就會用翻啲實線咯，同埋有時會 double line 啊 triple line 咁樣加埋啲影咁樣呢，就等佢覺得嗰個位其實係粗邊啲呢，就分明啲嘅。哎呀，其實呢個位我想畫一盆花㗎，原來唔夠位，咁啊唯有淨係畫佢嗰個食物兜啦。有盆花喺個角落頭應該係靚啲嘅，不過畫畫就係咁啦，唯有執生咯。咁埲牆啲磚呢，我都冇畫晒全部啦，因為好奇怪同埋會好花㗎。咁之後都會上色嘅，咁上色嗰陣時都要因位啊，咁所以我就畫咗幾嚿磚呢，做一個參考，到時就可以跟住呢幾嚿磚一路咁樣鋪上去咁樣畫。咁一開始上水彩呢，試下啲色先啦，咁我就由陰影位開始畫起，覺得唔係好上色。張紙都唔係好吸水啊，咁陣間可能要加多幾層顏色先至會出色啊。
今次我就用毛筆畫嘅。用毛筆都係因為上次上過堂呢，試過用一啲好吸水嘅筆呢，覺得好好用啊，唔使成日點嗰啲顏色，可能點一次就已經可以畫好耐啦。咁當然好靚嗰啲水彩筆仲更加好啦，因為毛筆呢始終都係甩毛嘅。不過作為日常練習都還好啦。同埋啱啱開始用呢，我覺得成日都點得太多水，所以呢都要練習多啲去控制個水啊。咁個影都係啦，我都係多數用啲藍色啊、灰色咁樣油咗先咯，就好少直接用灰色同埋黑色嘅，因為睇落嚟呢會好悶嘅。咁當啡色溝咗藍色呢，咁佢會變得深色啲嘅。咁另外再講多次啦，大家而家見唔到我去點墨啊嗰啲嘢，係因為我 cut 咗嗰啲空白嘅時間。話喺未完呢一段又唔記得 cut 添。有陣時畫畫下就有啲泡泡，咁推開咗佢就由得佢啦。暫時呢個顏色我都覺得係太淺，唔係我心目中想要嘅一種顏色。咁就由得佢喺返個底度先啦。我諗乾咗之後可以再上深色啲嘅。另外就係我有一個好懶嘅習慣，就係其實我係冇用調色盤嘅。我嘅顏色係通常直接油咗喺張紙嗰度先至撈埋佢咯。咁所以大家可以想像到個盒水彩呢，其實係可能好污糟嘅，但係我就中意嗰種溝色嘅感覺啦。咁而家繼續都係加強返啲影啦。想要深色啲嘅時候就唔好加咁多水。呢隻紙嘅質地呢，好似唔係好易乾咁啊。咁所以到畫淺色嘅時候，就盡量去遠啲畫咯，即係一忽一忽咁樣畫咯。呢度畫下，嗰度畫下。咁留意個邊唔好掂到仲好似好濕嘅地方。咁所以畫完上面個玻璃，而家就畫個地下。呢個地下唔知點解畫嚟畫去都怪怪地咁，唔係好啱心意。唔緊要啦，盡量推埋啲顏色一邊，可能一陣間返嚟再處理。咁跟住就畫好 sharp 嘅門啦。其實個門由黃色呢都幾大膽噶。好多時呢，屋企啲門都係白色啊、黑色啊、咖啡色啊、灰色啊咁，但係呢一度呢係一個鮮黃色嚟嘅，同嗰隻黑白色嘅貓貓有一個好得意嘅對比，所以個畫面望落去就好靚啦，搞到我都忍唔住影咗張相。呢個係2號嘅單位啊，我哋當時呢係住喺1號嘅 B&B。其實我都幾中意嗰間 B&B 啊，因為好近 High Street 嘅，裏面啲裝修都好靚。遲啲就畫一幅喺 B&B 影嘅屋企照啦。佢個花園都整得幾有心機嘅，所以我都影咗幾幅相。而家成個畫面中間都濕晒啦，咁我哋要喺邊嗰度再畫，咁就以免掂到中間好濕嘅部分，溝埋晒啲色。咁個磚牆呢，我係咁樣油咗個底色先。呢啲顏色呢，就會係磚同磚中間嗰一種白白地啊、黃黃地嗰啲色咯。咁等佢乾啲呢，先至喺上面油返啲磚出嚟。如果而家即刻油呢，一定化開晒一劈一劈咁樣噶。
咁於是我又揾個乾嘅角落頭畫下咯。咁畫都有啲好處嘅，就係冇咁悶咯。可以畫下呢度，一陣間又畫下嗰度。咁呢個位想加翻啲影俾佢啊，因為佢其實個窗框呢係縮咗入去少少嘅。其實用呢支毛筆都幾好啊，佢個筆尖都幾夠幼，同埋都好平㗎，又可以用埋嚟練毛筆字添。呢一個鐵製嘅信箱都幾有風味，不過就好細咯。如果買咗啲包裹，一定淋濕晒又放喺地下，淨係擠到信嘅啫。佢個簾縫其實係好少嘅啫，下面係放唔到啲乜嘢，遮唔到啲咩雨咁樣嘅，所以如果有包裹放喺門口呢，又落雨就應該會濕晒噶啦。當畫到呢度嘅時候啦，我見到側邊窗嗰度呢，其實都差唔多乾啦，道門嘅上面呢，都開始乾乾地啦。咁而家畫草呢，其實係我最中意畫嘅部分。我係比較中意畫呢啲植物啊、樹啊咁樣嘅，因為覺得好多顏色啊。平時呢，出街我都成日睇嗰啲樹噶，好得意啊。雖然唔係話全部都綠色啦，但係佢有好多種唔同嘅綠色，同埋呢，佢啲陰影啊，各樣嘢呢，都好唔一樣噶。佢生出嚟嘅樹葉啊、樹枝啊，成個樹形呢，都會影響到嗰啲植物嘅陰影噶。咁所以我好中意睇嘅。其實觀察多啲嗰啲光影、暗位呢，對於畫畫都好有幫助噶。而家呢，就開始畫個磚啦。咁由頭先畫好個參考嗰幾嚿磚度開始畫起，咁就好似砌磚咁樣鋪上去啦，都唔使話要好工整嘅，因為有少少歪先至有嗰種手繪嘅感覺。同埋磚又係好得意㗎，你睇落去好似全部一樣色，但係呢又有少少分別㗎喎。咁所以我哋畫嘅時候呢，雖然都淨係用住一種色畫住先，但係後尾呢，我哋可以加少少唔同嘅顏色喺啲唔同嘅磚 random 咁樣加就得㗎啦。咁睇上去個通就會有少少唔一樣咯，個畫面就會豐富啲啦。咁幅畫磚呢度啦，都預期係應該要用最多時間畫㗎。上完浸底色之後呢，我都係會再加翻啲色上面嘅，所以畫呢個磚嘅時間就比較長咯。同埋都要就翻啲位，加幅磚牆就變得好靚咁，會好似好多 details 咁樣嘅。而家我都有感覺我係拎得太多水嘅，咁所以佢一嚟淺色，二嚟我係好難控制個邊，變得有啲係圓咗咯。攞翻多少少色先，呢度已經濕濕地，所以我要小心啲畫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會化晒埋一齊。咁我喺度鬥緊呢啲磚嘅時候呢，其實見到下面嗰啲草啊，同埋個門都算乾得幾快啦。咁我整完呢個呢，可能可以翻落去整咗個門先，要等啲磚乾啲呢，先至可以再上色。呢度開始求其咗啦。不過下面呢個磚又好似已經乾乾地咯，咁整埋呢個先，一氣呵成啲。咁你見到我而家加緊嘅係一個藍色嚟嘅，因為佢又係比較深色啊，所以我今次就趁呢個
磚仲係濕濕地嘅時候加上去，等佢真係化開去，就咁加喺個邊邊位，由得佢化開。咁就唔使嚿嚿都加噶，係咁依揀幾嚿嚟加咯。而家呢，就再上一個較為紅色啲嘅啡色，都係喺啲邊邊位度點。咁你而家已經見到啦，啲磚開始有少少唔同色，但係佢又全部都係啡色嚟嘅，望落去就唔會話好悶咯。漏咗唔記得咗呢個食物兜添，咁大隻貓貓咁細個兜都夠唔夠食㗎？不過我覺得我畫肥咗佢，唔知佢會唔會嬲呢？佢真人其實好似苗條啲咁嘅。好啦，返嚟整返個地下啦。頭先呢游上去真係覺得好平滑啊，好似好跣咁樣。加返少少凹凸喺個地下度先，咁就開始畫呢個貓咪啦。係一隻黑白色嘅貓貓。咁個花我都係大約跟啦，冇話跟十足嘅。始終都係畫肥咗人哋，咁就唔好畫到咁似，等佢唔知我畫緊佢咯。呢個貓嘅黑色呢，我係直接係點咗黑色嚟畫嘅，因為我驚用灰色溝出嚟呢，唔係好深色啊。因為呢個紙唔係好吸水，唔係好常色。平時我係好少用黑色嘅水彩㗎，所以呢，成盒呢，剩返最多都係黑色咯。黃色同藍色都就嚟用晒啦，我已經諗緊要買一盒新嘅水彩。而家加返啲陰影就差唔多完成㗎啦。掹埋側邊嗰啲膠紙，睇下，本身係咁嘅，而家就變成咁啦。其實都唔使30分鐘，大家都練習下啦，一齊進步啊！拜拜。